家我哋就由酒店慢慢行去策馬特小鎮，大約10分鐘左右嘅路程。沿途好舒服，好安靜，四周都係木屋同山，真係一出門口已經好有度假感覺。一陣去到小鎮，我會同大家周圍行下，感受一下呢個無車小鎮嘅氣氛。如果你對我今次住嘅酒店有興趣，記得返去睇我瑞士策馬特小鎮5日4夜嘅第2條片。一路行過嚟，其實已經見到好多唔同嘅商鋪、餐廳同手信店，不過成個小鎮都好安靜，一啲都唔嘈。因為策馬特係一個無車小鎮，基本上唔會見到汽油車，所以行起上嚟特別舒服。喺呢度，大部分人都係行路、踩單車或者搭啲細細架嘅電動車同馬車，成個氣氛好慢，好放鬆，而且只要一抬頭就已經可以見到好靚嘅山景圍住成個小鎮，真係行到邊影到邊。一度行呢個小鎮，好容易就會被呢啲傳統木屋吸引住。呢啲木屋大部分都係用松木或者落葉重建成，木味好濃，冬暖夏涼。有啲木屋仲有幾百年歷史，可以追溯到16、17世紀。當時多數係牧民同登山者住嘅屋，屋頂通常都係斜斜地，方便積雪滑落，而啲窗呢，通常都係細細地。屋角用黑色木條加固，好有特色。而家好多木屋都改造成餐廳、商鋪或者酒店，但係仍然保留咗原本嘅古樸感覺，行過就好似走咗入去童話故事入邊一樣。沿住小鎮嘅街道慢慢行，每一步都充滿驚喜。呢度有好多特色商鋪，好似手信店、朱古力店、咖啡店同埋餐廳，每一間都有自己嘅風格同埋裝飾。成條街都好靜，因為呢個鎮係唔可以俾車行嘅，所以冇汽車嘅噪音，行起上嚟都特別舒服。你可以慢慢睇住店鋪嘅細節，好似木門、窗邊嘅擺設，甚至係餐廳出邊嘅小花盆，每一樣都好有特色。而且每條街都好容易行通，慢慢探索，你會發現每個角落都有唔同嘅驚喜。行過呢啲街道，感受到策馬特呢個小鎮嘅悠閒。今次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同我一齊慢慢行策馬特小鎮。下一條片我哋會嘗試去馬特洪峰，但係行程入邊會遇到一啲小阻滯，所以大家記得留意下一條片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如果鍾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